女女。好啦，我哋各位藝術家，我哋要歡迎我哋嘅嘉賓咯喎。好，你過嚟揾翻自己阿仔阿女，就俾我。好，請你要俾爸爸媽媽咩嘢啊？俾咩嘢啊？揾個位坐低。係啊，好，呢度揾個位坐低。係啦，好。嗱，揾翻自己仔仔女女喎，可以揾個位坐低啊。仔仔係咪都入啊？係咪送俾我哋㗎？冇錯，好，小朋友，我哋咧過嚟準備我哋咧藝術家要分享啊嘛。係啦，準備。好啊，你好。我嗰個去咗邊度啊？係咪？因為咧，佢哋有啲爸爸媽媽咧要攞鞋去晏啲先。但老師我媽咪咧，明白。嗰度嗰間。係爸爸媽媽揾緊鞋套啊！你等一陣間啦，我哋嗰位藝術家一陣間就都可以坐前少少先啦，嗰啲係啦，咁啊後嗰啲再。嗱，我哋等多一陣間啦。換緊，準備換。有個爸爸喺入邊。大家記唔記得要同咧我哋嘅嘉賓講啲乜嘢？可以講翻自己阿女阿仔先啊。我個爹哋係講翻自己阿仔阿女。佢哋有嘢同你講嘅喎。講翻自己仔仔女女先，講翻自己仔仔女女先。好，兩隻手俾我哋嘅嘉賓啦。個位出嚟㗎。哎呀，好，遞俾我哋嘅嘉賓咯喎，請你。我哋會再出場嘅，爸爸媽媽自己坐，係啊，請坐，請臨場。係咪我自己坐？你好似要俾翻。係啊，我哋要分享啊嘛，記唔記得啊？係啦，我哋請咗我哋嘅嘉賓坐低先。俾我㗎。係唔係啊？佢就咁話。好，我哋去翻我哋個點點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呢度歡迎我哋嘅低望藝術家出場。好，咁咧喺開始我哋咧低望系列嘅藝術展覽之前咧，我邀請咗咧我哋嘅低望藝術家咧，同我哋各位嘉賓分享下點解我哋要做呢個咧系列嘅藝術展覽喎。咦，各位藝術家，點解我哋要咧創作呢啲角色出嚟嘅？可唔可以咧有藝術家同我哋嘅嘉賓分享下？畫個形狀。我哋可以畫形狀咧去到創作角色啦。因為我哋要畫啲設計圖俾媽媽爸爸睇。係喎，我哋咧有試過畫設計圖咧，俾我哋嘅爸爸媽媽睇啦。仲有冇藝術家想分享啊？俾媽媽爸爸欣賞。啊，俾爸爸媽媽欣賞我哋嘅作品啦。仲有冇藝術家好想同我哋分享㗎？譬如你可以攞牌子咪？好，我同嘉賓分享點解我哋要創作呢啲角色嘅。哦，都係咧俾我哋嘅嘉賓啦，爸爸媽媽欣賞我哋嘅作品喎。好，咁咧，我想問下咧各位低望藝術家，我哋啲角色咧係用乜嘢主題創作㗎？形狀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係用形狀去到做創作㗎啦。咁我哋咧仲創作咗咧一個故事喎。咁我哋個故事喺邊度嗰度活動㗎？係啊，就喺救恩學校啊！咁所以咧，一陣間咧，我哋嘅藝術家咧會同我哋介紹咧我哋嘅故事內容啦，喺我哋展覽嘅過程。咁一陣間咧，各位嘉賓可以用個 poster 咧，就同我哋各位藝術家咧認識下咧我哋個故事內容喎。好，咁不如我哋介紹下咧，我哋個展覽咧究竟咧我哋有啲乜嘢同我哋嘅嘉賓做喎？好，我哋首先咧望下呢邊先。咦，各位藝術家可唔可以話俾我知，話俾嘉賓知咧？呢邊係乜嘢嚟㗎？低望系列角色設計圖。係啊，我哋嘅角色設計圖喎，咁貼喺度咧，我哋好似有個遊戲嘅喎，係點樣玩㗎？教我哋嘅嘉賓。好，有冇小朋友有冇藝術家可以講啊？跟住呢個。哦，跟住啲步驟圖畫啦，仲有我哋有個遊戲嘅，要估下乜嘢㗎？揾到自己嗰個揾到自己個角色啦，咁同埋咧請我哋嘉賓估下咧，究竟啲角色叫咩名喎？唔知我哋各位嘉賓知唔知道咧？知唔知道咧？好，跟住我旁邊有好靚嘅線條同埋花紋喎，係邊個創作㗎？
哋一班低網藝術家創作，咁一陣間咧就可以請呢各位嘉賓咧去參考下我哋嘅線條同埋花紋，畫喺我哋個小冊子嗰度做創作啦。仲有咧最旁邊咧有啲1、2、3、4喺度，有冇藝術家可以話俾嘉賓知咧？嗰啲係乜嘢嚟㗎？係教我哋啲乜嘢？形狀點樣畫形狀？係啊，係我哋咧學識咗咧點樣畫形狀咧，教我哋嘅嘉賓點樣畫㗎喎。好，跟住咧仲有後面我哋睇能呢邊旁邊啦，有我哋咧嘅乜嘢作品喺度？係咪同你哋嘅嘉賓爸爸媽媽一齊整嘅立體作品啊？係啊，咁一陣間咧，各位藝術家會帶各位嘉賓咧去欣賞下我哋嘅藝術品啦。咁仲有，我哋後面呢邊，我哋咧有啲作品喺度喎。呢啲作品又係邊個整㗎？係啊，我哋一班藝術家咧去做嘅作品。後面咧會有啲物料㗎喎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各位藝術家咧可以帶我哋嘅嘉賓啦去試下拼砌我哋嘅物料啦，仲有體能場旁邊嘅用品咧，係咪都係可以用㗎？各位藝術家？係喎，咁咧而家咧，各位藝術家，你預備好同你嘅嘉賓爸爸媽媽一齊創作未啊？預備好未？好，預備好咧，咁我就可以請各位藝術家咧去揾翻你嘅爸爸媽媽嘉賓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咧一齊做創作噶咯喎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同我哋嘅藝術家一齊做創作啦，可以畫線條、畫花紋，我哋咧攞物料去做創作嘅。台上面會有啲碟啦，咁就每個家庭有個碟可以咧由藝術家去攞啲物料咧同我哋拼砌㗎啦。你去攞啊？我同你一齊去。哦，等你。又或者咧可以去介紹故事㗎喎，可以去介紹故事。我頭先睇過，你揾啦。哦，好啊，佢係正方形啊。正方形咧要4條面係一樣嘅。咁而家算唔算正方形啊？算唔算啊？哦，你想砌你呢個蔡主任係咪啊？係咪砌蔡主任啊？不如教下媽媽砌好唔好啊？你砌俾我睇啊！點樣砌到蔡？媽媽請你砌喎。試下。咦，係咪要多啲材料啊？好。喺學校起碼要喎。係啊，要幫我教下咧嘉賓點樣用我哋嘅顏色本喎。顏色都係我哋喺學校開始嘅啦。就係咁游啦，我哋游個彩色嘅小木馬。No？咁你自己創作。你游啊？我又游。我哋係就係教大隻隻腳，因為佢隻腳大腳係大隻同木腳。係咪我要游啊？呢個。攞完未啊？咁樣就呢度。攞啲創作。手大啲啊嘛。哦，攞多個口啦，不如。咁樣咯。哦，好啊，你齊我嗰個。
影張相啊！我哋咧成功咗啦，所以我你認唔認得？我認得呢個蔡主任咯。係啊，呢個瑞朗嘅。呢個太大風浪。咁啊，心如嗰啲喺邊啊？心如喺邊度啊？邊個係心如？佢都可以攞翻我哋個小冊子嚟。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呢個就係小木蘭。小木蘭喺度。數都係老師嚟嘅。心如係咁嘅。哦，心如喺邊度？喺度做乜嘢？我係擺腳，可能整高少少。但係我哋係你整定係你教嘅家中爸爸？我嚟啦，張偉同爸爸已經同你做大師出嚟。幫你啊！呢個叫佢去完衫。衫咪好靚。喺邊度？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我當我意見係做咩講你自己？邊個咁靚？可以買啲。我想喺呢度啊！可以呢個。買啲。點解花